係咯，你哋整斷晒啲友誼紅線，我哋要搵救兵先得啦。हमें तुम गाइस कैसे आंसर नहीं देते हैं पहले से मुझे आज है आगे डेलीगेशन कर और हम स्कूल के मैच हो जाएंगे और इसकी सारी जो है फ्लोरिंग係要修補翻斷開咗嘅友誼紅線，我真係唔識喎。你仲講咁多，咁去邊度可以揾到佢哋幫手啊？喺嗰個都會揾門處理有關友誼嘅奇難雜症，所以一定可以幫到我哋。光能友誼修補站，呢度夾齊友誼需要嘅元素，所有關於友誼嘅問題，我哋都可以解決㗎。因為我哋都係家人嘅畢業生，我係友誼阿玉，即係最識包容。我係友誼阿專，代表朋友間能夠彼此尊重。我係友誼阿衰，代表互相取入。我係友誼阿富，我知，你係代表肥哥。唔係啊，媽咪話食個肥嘟嘟，所以叫我阿富，係肥哥哥嘅。我覺得你呢啲叫朋友，我哋發緊育，梗係要食多啲嘢啦，冇限。好多謝你哋呢班好朋友，所以我每日都咁開心。咦，你哋邊個嚟㗎？嚟呢度玩嚟做咩啊？其實我哋係友誼月老最中意幫人拉友誼紅線，但係最近真係同朋友周圍破壞我哋打好咗嘅友誼紅線，小朋友嘅友誼紅線唔單止斷咗，仲搞到佢哋忘記晒友誼間嘅可貴。係啊，我哋而家都唔知點算好，所以等我俾啲學生們等我先嘅帶，還有你成功過難，為你服務，將男生嚟做。就負責搞嘅事，只有你拍到路上綠色。你哋做咩整下嗰啲嘢啊？我哋以後唔同你玩啦。同朋友玩，絕不只會吵吵鬧鬧，既然大